Hello，大家好，賢仔啊，咁啊，多謝大家上一條片嘅支持先啦。咁我哋做一個上期回顧。咁啊，細佬整咗個表出嚟噶嘛。細佬上幾條片講嘅馬咁樣都會有啲回顧開始。咁啊，希望陸續可以越嚟越整得多啲。咁啊，呢啲嘢再出嘅成績嚟嘅。咁啊，其實都唔錯噶喎，再出成績。咁啊，嚟緊好似做一場9場嘅3號紫荊傳令呢，咁啊嚟緊都會再跑嘅。咁啊，大家到時候可以留意一下走勢啦。咁啊，細佬揀嘅馬再出呢，個成績都好似唔錯嘅喎。咁可以再留意一下呢一場嘅紫荊傳令嗰個走勢啦。咁就翻嚟先。咁啊，細佬就啱啱收工，咁就都想出多條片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多隻心水，見到一隻都唔錯嘅冷門喎。咁啊，呢個係冷門腳，咁啊都係3T 關次嚟嘅喎。咁啊，而家頭關3T 嘅第5場，咁啊4班1200米，咁我就揀咗呢14號嘅同喜。咁呢，其實少少危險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冷門腳嚟啦。咁因為韋達已經對上一次贏馬係1月1號，佢已經好耐冇贏馬噶啦。咁我覺得，但係呢隻同喜嘅狀態，我覺得佢係 OK 嘅，我覺得係有喺度嘅。咁啊，即使韋達好耐冇贏馬，但係咁如果佢3T 關次佢鏟咗埋嚟，咁好分，我覺得都要包翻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呢隻心水啦。咁呢隻同喜呢，上場就跑咗個第5翻嚟，但係其實358我諗應該全世界都知啊，你啲組一定係強組嚟噶啦。咁啊，喜之寶、標致傲航再出全部都係言之有理啊，再出都係有喺度噶，係啦。咁而且個時間係對比翻當日嘅同組1200米係靚好多啦。成日南蛙做1分0918，但係佢哋同樣4班1200米做到1分0863，咁證明咗呢一組呢，其實嗰個質素係非常之唔錯嘅，非常之高嘅。咁同喜呢喺呢個位啦，就攝住咗快步速嘅情況下呢，頂到第5翻嚟，其實係都做得唔錯嘅。佢係全程攝住個快步速咁啊，追翻都係捱住個第5翻嚟啦。咁其後面嗰啲爆竹啊、快樂神驅啊，都有名次上面嘅提升喎。再出之後係啦，爆竹跑完358之後都跑到第4啦。咁而快樂神驅再出都有名次上嘅提升喎，就證明呢組358係一個強組寶藏嚟嘅呢。我自己覺得就係咁。呢一隻同喜呢，咁我睇翻操練上面呢，都幾靚仔喎。佢神操喺嗰度，咁啊上咗個從化啦，可以睇一睇佢嗰個操練係啦。咁啊同喜啦呢隻，咁啊模式上面都幾靚仔噶嘛，出腳都非常之步伐開頭有力啊。咁我覺得都幾靚仔啊。咁呢隻同喜非常之滿意佢呢個嗰個狀態表現啊。咁呢一場呢，我覺得都非常之幾好跑嘅喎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呢場冇乜快馬會同佢燒啦，我估。咁啊，快馬上場有快嘅，可能就係跨境駿馬啦，會放頭嘅。咁第二隻其實我都唔太揾到有邊隻會放頭去燒佢喎。咁同喜喺呢一場咁啊，配上巴度有啲步速智慧嘅話，咁啊可以放頭咬到一個前列嘅位置啦。咁啊攞到一個好位，咁啊可能放頭放翻嚟都唔出奇啊嘛，鏟翻個2233。咁呢隻同喜呢，好耐冇出噶啦。咁啊今次唞足1個月，揀到初3嚟報呢個黃牌啊，初3賀年杯啊嘛，報黃牌出戰，咁啊會唔會幫韋達食翻個糊呢？咁啊開翻個齋。咁呢場投注呢，如果信韋達嘅話，咪買少少 win 試下咯。Pay 呢就唔錯嘅，呢隻同喜買 Pay 嘅話，咁 Q 就可能都係包翻13呢一對大熱門嘅啦。咁啊，做一隻冷門嘅話，我覺得可以試下長隆區都唔錯喎。咁啊，上場有少少係咪心律不正啊？佢心律不正，咁啊退出咗，咁啊今次操足翻過嚟跑，咁啊可能賺到啲新鮮感啦。咁啊可以試一試嘅喺 Q 腳嚟講。
都最主要都希望大家到時候睇翻臨場狀況啦。咁如果聽日 A 欄嘅，因為 A 欄好耐冇用過啦。咁我記得對上一次 A 欄就係嘉應高升嗰一日。咁你篩到出去中間嘅話，就一定係最靚仔。咁如果嗰一日即係聽日啦，冇欄冇命嘅，咁你嘅同喜不妨可以試下買 WinPay 都唔錯。但係你見到放頭邊係放邊係死，你唔篩出去一定唔得嘅。離晒大後追嘅嗰日，呢隻同喜咪大家到時候自己執生啦。3T 都不妨可以拖埋一票啦。好多謝你哋嚟睇到呢度啊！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支持細佬啊！訂閱俾個 like，好快啫！撳個 long 仔唔好錯過細佬下一條片啊！咁多謝你哋支持。咁我想報答俾大家啊！俾多隻冷門送俾大家。呢個7場我就呢個金運來。細佬自己會少少地玩嘅一隻冷門嚟嘅。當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仲未離開嘅你哋啦。咁呢隻金運來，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咁呢隻真情呢係絕對係冇問題嘅，佢血統呢係到1400米都冇問題。同埋呢隻金運來開始，我覺得係需要真情嘅，因為佢隻馬前段可能已經唔係話好似之前咁樣子彈快馬咁樣，但係佢均速末段攬翻嚟呢，其實都係唔錯噶噃。佢吸引我眼睛呢，係有一次試一個閘，試得幾好嘅。呢一場呢，我哋可以同大家睇一睇呢個閘喎。黃衫啦，啡帽嗰隻喺第5位。同標緻銀河呢組閘試嘅。最主要其實我都想睇末段嗰個位。佢喺呢度啦。藍袖sorry 啊，藍袖黃衫呢隻係啦，拍住標緻銀河隔離，拍住標緻星河隔離嗰隻。你睇到好似冇乜勢喎，係咪啊？呢隻馬，但係最主要我同大家講，佢嗰個試閘末段遇勢係非常之厲害啊！過咗終點之後啦，唔知係咪過咗終點先試，我發現到有啲馬房試閘呢係玩呢味嘅，係過咗終點先試。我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金運來過一集，開始試下比一比鬆鬆隻馬。隻馬呢好有反應，好有反應，冚冚聲咁追上嚟。呢度哇，拉都拉唔住隻馬。係啊，我覺得呢隻馬好有火啊。上仗梁家俊跑嘅，方。因為我啱啱就講點解佢要真情啱，就係佢有少少開始搶唔前，個前速唔快，但係好有火隻馬，就令到佢好搶口。係啊，梁家俊贏馬配搭嚟嘅喎，但係今仗都飛起咗梁家俊，因為表示咗練馬師對上場嗰個表現唔滿意啦。因為佢手都好位，金運來呢度黃衫紅帽呢隻，但係梁家俊嘅處理係令到隻馬非常之搶口啊！喺呢度藍眼罩嘅呢隻隻馬，哇，完全 settle 唔到啊！好搶口，好搶口。末段就用得太多力嘅情況下就頂唔住啦。呢個位可能都仲有少少，但係因為前面用得太多力啦，最尾就俾人冚過晒。呢個位仲好似係威氣勢咁樣喎，但係前面用得太多咗力啦。咩啊？後面雜聲上晒嚟啦。咁就我跑咗第7返嚟噶嘛，今次就換咗何澤堯。可能表示對梁家俊上仗有啲唔滿意喎。梁家俊呢場冇馬騎噶。所以呢隻金運來呢，3T 未關冷門，又不妨試一試啦。中意嘅覺得 OK 嘅，同喜2乘1射金運來咯，2乘3、2乘1，大家中意點玩都得啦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訂閱，繼續支持細佬呢個頻道啦。細佬都係業餘收工就講下馬，好中意跑馬嘅人。多謝你哋。最尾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馬年行大運。
咁啊馬到功成，咁啊贏多啲啦，大家。